有 e-booster 仲有 turbo lag， 咁個 e-booster 咪廢嘅？所以呢部車嘅市場策略咧係漁翁撒網，好大範圍嘅客佢都可以滿足到嘅，應該係。即係快唔一定要好硬嘅 setting 先做到嘢噶嘛，你反而多一啲 body movement 咧，我仲容易掌握到個動態係點樣。我哋今日試馬莎嘅 Grecale SUV， 又係 SUV 啊？係啊，近排冇 SUV 冇車試㗎啦，我哋喺汽車世界裏邊咧，好多3個字嘅英文字母。ABS 啊 ，Green 啦，大多數我都明咩意思啊，唔明查都查到啊。唯獨是 SUV 3個字咧，我真係唔係好明係咩嚟。哎呀，唔好理佢咁多啦。喂，但係呢條胎我望落去係有啲驚驚地嘅。係咧，慳油胎255車尾咧，車尾闊好多喎。哇，295喎，爭咁遠喎，有啲嘢喎背後。所以咧，你再睇埋嗰個外形啦，個車尾個斜度咧，我哋上次拍嗰個 BB1 Tech 嘅時候講過啦，一架車其實個性能會係點咧，未必一定需要揸嘅，有時上車上下個外形都估到幾分嘅。不過揸就最好啦。咁梗係啦，上車啦。喂，1000零轉咧，四聲我麻麻地拜，嗰種咧。咁啊，4氣缸就係咁上下噶啦。但係勝在咧，就係我哋頭先喺外邊睇條喉咁粗咧，就以為起步咧臨日係咁樣。但係有 hybrid 嘅幫忙啦，仲有個電 turbo 啦，係起步又唔太差。起步 OK 喎，因為你睇佢2000cc turn 到330匹都唔係嘢事。咁但係而1000零轉行係好鬆容喎，感覺係。而家唔係所有車行 mild hybrid 嘅都有 e-booster 啦，但係有嗰啲咧，通常都有一種好奇妙嘅力喺個中間嗰度咧，都多咗啲嘢咁喎。因為我見網上邊有一啲外國嘅評論咧，話佢有啲 turbo lag 嘅，但係我真係唔覺喎，有 e-booster 仲有 turbo lag，咁個 e-booster 咪廢嘅？佢可能相對啫，佢同價 V6 比係嘛？可能係啦，咁當然啦 ，Grecale 仲有2款嘅，入門嗰款咧叫 GT， 咁就300匹嘅，同呢款同一副引擎嚟嘅，但係就馬力細啲。最頂級嗰部嘅係做 Vero 啦 ，V6， 仲記唔記得 MC20啊？係啊，同一部機器嚟嘅。同一部機器，不過擠咗喺車頭。但係頭先你講咧，喂呢架都好似中置嚟喎，其實。係啊，我哋揦把眼見到佢放喺條 Tower Bar 後邊部機器。幾入喎成件事嚇。係啊，再加上其實呢架車行4驅噶嘛，換言之佢機器褪到咁入。咁個波箱咪就喺我哋嘅2個大腿之間。係啊，差唔多啊。佢仲有個 transfer case 調翻啲力上去嘅話，呢組嘢唔係流喎，係有料到喎。個分佈直情係 FR 嘅 sports car 咁上下嘅重量分佈。頭先我哋咪講咧，條後胎個闊度係多咗咁多，點解會相差咁遠咧？頭同尾？我相信第一，佢成個設計個概念咧，都係希望成架車個操控啊，靈活程度咧就好似一架 FMR 嘅跑車嚟。咁但係咧，佢始終係車身高啲啊嘛。咁車身高，你起步篤油嘅時候咧，個重心轉移咧，佢後邊多咗嘅，所以後邊用翻嚟闊啲嘅胎就係咁解。但係前邊咧，佢唔用咁闊嘅胎，個原因就係第一，佢根本上就有4驅啦。第二就係、如果你用咁闊嘅胎咧，用唔着之餘咧，會令到車呆滯啲。係。嗱，頭先我同你都有快揸過啦。佢基本上大部分時候都係後轆嘅喎，個頭轆好似其實唔係好做嘢。可能你上車篤得好盡油嘅時候，咁佢俾啲你咯，俾一陣佢又縮翻嘅咯。即係話佢覺得你個尾轆咁闊嘅車胎都冇辦法應付到你嗰個力量嘅時候咧，佢先至分啲俾前面啦。嗱，套用喺揸嘅感覺，咁偏重後轆嘅4驅，好揸啲。咁當然係啦，佢類似一個 FR 咁，你話開唔開心咧？咁又係嘅，起碼唐太嘅感覺好啲啊，係嘛？同埋個指向性係會再 sharp 啲啦。同埋頭先我哋話上車啊嘛嚇，我哋明顯見到個車頂咧收落嚟收得好快，同埋咧尾轆咧兩邊個沙板咧亦都收去中間咧收得好多，明顯地就希望將個重心做低啲啦，同埋咧就係將個重量集中啲啊嘛。個好處就係令到車尾啊應付咁大嘅動力嘅情況之下咧，都係好靈活同埋好易操控嘅。你記唔記得我哋上次試過 1M 咧？我哋話佢點都要將個一係嗰個 hatchback 去到放部 M 係 engine 落嘅時候咧，佢會將佢做翻嗰個玻璃斜翻啲啊，將個車尾嗰個重心撳翻低啲，同埋個重量集中翻啲。其實係嗰個設計嗰個理念係一樣。咁即係講到明就係呢架，你話就話 SUV 啊，
其實係一架偏重於後驅、偏重於操控嘅高身房跑咯，我覺得係。可能係 hatchback 添。係嘛？所以點解我話係最唔明嘅字就係 SUV 3個字咯。如果從車尾嘅角度去睇，嗰個形態同我嘅列間有啲似。係啊，個頂係收翻上去，個囉柚位係拋出嚟，盡量將啲嘢推翻去中間，撳翻去矮啲。你重視操控嘅話咧，你就一定要咁樣搞㗎，其實唔單止佢嘅，波子嘅Macan都係咁嘅設計。係啦，冇錯。如果你話另外一種係咩設計啊？你睇普通嗰啲 Volkswagen 啲 Tiguan 啊、X5啊，你咪知係攞盡晒中間嗰啲咯，攞盡晒噶嘛，用盡咗車頂，去到尾先再斬落嚟噶嘛，成件事。咁我啲唔係玩好精緻嘅操控感嘅話，其實咪玩空間咯，玩實用咯。啊，提到 Macan， 咁呢架車好明顯 ，Macan 係唯一嘅對手咁滯噶啦。個形態有啲似嘅，但係呢一架咧，唔知你覺唔覺個空間係明顯大過 Macan 嘅？個 wheelbase 應該長咗啊 ！wheelbase 係長咗嘅，後座坐人係真係交到功課嘅。Macan 其實好小型 hatchback 嘅感覺，咁呢架好似中型 hatchback 嘅感覺。兩款車其實都係有嗰個問題，個椅背係比較直少少嘅。講腳部空間，連埋個車身嘅闊度咧，再加埋出入車廂嘅方便度咧，呢架係優勝過 Macan 少少。有一樣嘢我真係完全估唔到。佢嗰個底盤嘅 setting 舒適同埋運動都可以好闊嘅，但係佢運動又唔係德國式嗰種運動喎，即係 tune 到好硬，慢揸你都覺得刺激，哇好實啊，好勁啊！佢有一種淡淡然嘅鬆容感嘅，所以呢部車嘅市場策略咧係漁翁撒網，好大範圍嘅客佢都可以滿足到嘅應該係。你一撻著個車，呢個車 default 咗一個 driving mode 咧就叫 GT 啦，各方面都好似幾平均咁樣嚇。如果你泊喺 comfort 嗰度咧，好得意嘅，感覺上你揸住個 Camry 咁樣。就算你用一個唔合理嘅方法咧去掹低波咧，譬如3落2啊，咁你落1佢唔會俾你落㗎嚇，佢都會想辦法令到咧係唔頓挫嘅方法咧去同你轉波，好有趣。咁你又拍到去 Sport Mode 嘅時候咧，我哋快揸一輪都唔錯個表現。Sport Mode 係唔錯嘅 ，GT 我等同 Normal 啦，但係 Comfort 我真係頂唔順。我嗰種與世無爭法咧，係太過疏離咯個世界。個油門我踩咁深都仲未有反應咁樣嘅感覺。但係有啲消費者係中意呢種感覺。其實係嘅，又唔係好似個都好似我咁嘅。當你輕鬆鬆咁揸嘅時候 ，Comfort Mode 真係好 comfort 嘅咧。以往嘅 Maserati 呢種嘅 mode 嘅 setting 都有嘅，但係去到咁隨和嘅，我就好似未見過咯。咁講真，出得 SUV 都係希望賣多啲啦。係，因為呢架都相當重要對車廠嚟講。但係頭先我快揸咧，當然用 Sport Mode 啦，Sport Mode 個避震亦都會自動校咗去 Sport 嘅。咁你可以單獨調校翻去係 Sport 嘅，都得嘅。我有一樣嘢覺得係有啲意料之外嘅，就係佢個引擎嗰個轉速啊，好快用晒。話就話大概5500轉就唔區嘅，但係你睇清楚啲咧，其實大概5000轉咧，之後差唔多係乏力㗎啦已經。再加上可能係因為有 e-booster 嘅關係咧，所以個轉速上得仲快啊！咁你仲一聲就洗完，仲一聲就洗完，個後波好似永遠都哇，仲一聲又冇錢，仲一聲又冇錢，咁你就一定要 upshift 啦。當然啦，你用 D 波係冇問題嘅，但係佢嘅 D 波咧，就算配合佢嘅 Sport Mode 咧，就唔係好似德國同級車，譬如 Macan 啊呢一類，黑去 S， 其實佢嘅 program 就好 aggressive 噶啦嘛。基本上你唔加減波都得噶啦嘛。但係呢架唔同喎，呢架個 D 係仲係處於一種悠閒嘅狀態，稍為急躁咗少少，但係就配合唔到個 engine 咁快嘅上落，我反而覺得。咁你必須要成日自己喐啦。我呢部 engine 個扭力曲線啦，明顯就係近年流行嘅歐洲 direct injection turbo 嗰種，即係將個扭力係放喺低轉嗰度嘅。嗰個最高轉速紅區咧，亦都係唔係咁高。係啊係啊，加上你頭先所講啦，有咗個 e-booster 咧，佢加速快啊嘛，咁結果本來已經唔闊嘅範圍，俾你一陣間用晒。所以我頭先試咗輪咧，我都係覺得用 D 波好啲。係啊，有得佢自己做咯。係啊，唔好急啦。既然佢個 range 係咁樣，你係比較難掌握嘅其實。喂，呢個波箱真係得意喎！
幾保護喎，其實。係啊，佢可以控制，即係當然唔係我哋啦。個電腦可以控制嘅嘢係幾多嘅？即係話包括佢個 wave matching 啦，佢個 clutch 鎖合嗰個速度啦，嗰下力量啦，全部其實裏邊都有嘢調校緊嘅。咁所以咧，你喺唔同嘅 mode 之下咧，佢係會有唔同嘅個性喎。但係如果佢個波箱多一個 S mode，就可能會更加理想。用盡啲個 engine 嘅 power band 密少少轉得，再主動少少。你唔覺得佢而家呢一個 drivetrain 某個程度上係叻過呢部 engine？ 佢已經係好鬆容咁樣用晒佢嘅馬力。我覺得佢可能再高級嗰部 engine， 佢 powertrain 裏邊嗰個調校可能會唔一樣。咁啊係，因為 Trovio 同呢一部係幾遠嘅距離嘅，即係呢部係中級啦 ，Trovio 係最頂級啦。咁個馬力嘅所有嘢 setting 都係好唔一樣嘅。咁我哋未有機會試啦，睇下將來冇機會試啦。但係而家呢一部我已經覺得，哇咁鬆容，個避震咁有能力處理唔同路面，但係又撐得住，嗰種感覺我已經覺得好好。而家呢部車嘅感覺就係有經驗嘅駕駛者啦，嚇中意開下快車咧，佢滿足到你啦。但係你揸開日本 SUV 嘅女客戶咧，佢坐上嚟呢度咧，亦都唔需要話特別擔心咩嘢喎，嚇俾咗錢去揸就可以。係啊，你知歐洲車越賣越平咧，有啲人由日本車跳咗歐洲車咧，有啲仲貪，譬如某啲牌子咁，跟住買翻，哇咁燉嘅架車，佢哋揸慣啲日本車就係比較軟腍少少嘅時候。咁佢哋坐唔慣，有啲人係。咁呢架我係估唔到，我快揸嘅時候，我冇嫌過去軟㗎，甚至乎我用軟避震加 Sport Mode 嘅引擎模式去揸，我都覺得揸得好開心。即係有得去喐下喐下咁，啊又幾得意喎！好似我頭先所講，條胎得唔得㗎？show 翻我哋試嗰個速度，佢係好得嘅。可能個尾胎又真係勁闊啊，所以就唔會話特別話有啲咩不足之處咯。喂，不如你又試下。好啊。我估唔到佢喺咁嘅狀態之下，其實嗰個 body roll 嘅控制都仲係做得唔錯嘅。佢唔係 roll 到你掌握唔到嗰種嘅，同埋佢唔係好過分嘅。其實你睇佢太逼個高度咧，佢都係預咗你有 body roll 嗰種。係啊，佢如果再薄啲嘅話，就用氣膽咯。係啦係啦，個 Trovio 好似係用氣膽。係啊，試下做一啲咧唔合理嘅拖波動作啊！4、3、2。嗱，太子都錯唔壞，真係。佢唔單止係做 wave matching 啊，佢就將成個接合嗰個時間拖長嚟做。係拖長嚟做嘅，所以某程度上你可以話佢好似好慢咁嘅動作，但係你要明佢嗰個原意係想點先。即係佢個原意就係想你好 smooth、好 comfort 咁行。冇錯啦，我哋跟住咧，我試下用個 sport 啦。啊，啲聲係猛咗啲嘅，波箱嘅反應咧係快咗啲嘅。快啲嘅，懸掛咧跳動多咗，但係未至到好 hardcore 嗰種啦。未係，未係。我覺得成個 set up 咧應付300零匹啊，應該係啱啱好嘅啦。對於啲要求更加 aggressive 嘅，就應該係買高一級。咁就應該成架車就會唔同晒。呢部 Grecale 330匹，我就咁睇數字，我係覺得佢係得嘅。咁但係揸落我係估唔到係幾油喎，其實。但係你話如果真係要快，個 engine 嘅 power OK 嘅，但係個轉速我真係覺得係太快。但係我哋獨立睇呢一架，我哋又冇辦法唔讚下佢，真係幾 capable 嘅成件事。有時候咧千零轉嗰種表現咧，我覺得哇！我揸緊一架豪華房車，佢其實做嗰個方向就係為咗適合好多人。尤其是長時間揸嘅人，我諗會好舒服。但係個骨子裏咧，意大利跑車嘅 DNA 仲喺度。你見到個 engine 放嗰個位置啦，係啊，車尾重心嗰個調校啦，車架嘅剛性啦，咁呢啲咧都係一啲良好操控嘅基本 DNA 啦。你講個底盤嘅 setting，個平衡個 traction， 喂好有把握嘅揸法。我唔知將來嘅 Trovio 會唔會再硬啲嘅，我覺得最好就係咁嘅避震。即係快唔一定要好硬嘅 setting 先做到嘢㗎嘛，你反而多一啲 body movement 咧，我仲容易掌握到個動態係點樣。佢始終嗰個 approach 唔係一架低身超跑，佢呢架係俾你舒舒服服可以坐4-5個人嘅 SUV 啦，所謂嚇。咁所以成個 body roll 嘅操控咧，佢唔會夾硬叫死佢。可能好多觀眾都問呢架同嘅 Macan 係點比較？
咁我覺得 Macan 同呢架車咧表面上係同級嘅，咁但係實際骨子裏揸完之後咧，我發覺係有啲唔同。當然而家我講緊呢一架係 Modena 呢一個版本啦，但係 Macan 無論係 Macan S 即係最 basic 嗰架到最勁嗰架咧，其實佢哋一往無悔都係為咗 sportiness 啊、速度啊、好硬淨嘅成個感覺啊，反而喺坐同舒適性嗰邊咧，佢哋冇考慮到咁多嘅。咁呢架咧就反而好似頭先我哋所講啦，就係可以應付到好多人嘅需要，你買餸又得，揸下快車又得，有少少似英國嗰啲車，即係你快得，但係佢唔會不斷好似 push 你快啲啦，你快啲啦，你快啲，唔係呢一種嚟嘅，反而呢種係鬆鬆溶溶，你識得欣賞佢嗰種 body roll 啊、traction 嘅控制啊，其實你知道佢做到嘅。我覺得咧揸完一輪之後咧，感覺係呢架個馬力咧係不足以用盡呢架車架嘅潛力啊！同意同意。咁當然啦，正如你所講啦，而家呢一個 set up 咧係滿足到好大部分嘅人士啊。當然啦，如果你係想追求最 hardcore 最刺激嗰種人咧，咁你就可能要等嗰架 V6 啦。500幾匹喎，老細。600幾匹肥牛，我上個禮拜先揸完嘅。阿父話你揸得好快喎，似你見我老 Sir 揸咁快少少啦，因為你話喺意大利揸唔得咁快啊嘛，我就幫你大步山報翻數咯。但阿父話坐到驚喎有啲。好啦，咁就留意住我哋嘅 channel 啦，咁陸續都會有新車試嘅。當然記得 comment、like and share 啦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 ，Facebook、IG， 仲有大家想支持我哋嘅 Super Thanks 亦都可以嘅，多謝晒。多謝。